味。首先呢，我哋要去買巴蘇羅勒葉，跟住要去揾車厘茄 （cherry tomato）。咁啊，梗係要洗下啲番茄先啦。但係因為香港啲水喉水係污糟嘅，所以咧都要揾啲熟水過一過佢哋先。跟住咧搣定啲葉出嚟，一陣間用。其實意大利番茄包咧我都食唔少噶啦，不過咧次次都食過成枱都係，就係因為咧啲番茄切到好鬼大粒嘅，所以我自己整咧嘅話咧，我會想切細粒啲咯，咁唔會整到成枱都係啦，好似而家咁啦。咁啊切完咧就撥埋落個兜度啦，咁啊撥埋一齊，一陣間咧就要撈埋一啲羅勒葉嘅。好啦，嚟啦！切啦，切啦，切碎晒啲羅勒葉啦，切啦，切啦，切啦，係咁喪切。嗱，切到而家咁樣咧，粉咁樣咧，咁啊又未至於粉嘅，但係可以咁樣撥埋，咁啊倒埋一齊撈啦。跟住咧就勁啦呢個，我哋要整蒜蓉啊，夾，咁啊一嘢夾晒佢出嚟咧，就唔使咁大粒啦。咁你食包嗰陣時咧，唔使逐粒蒜蓉咁樣喺個嘴度抹翻出嚟。咁啊連埋啲牛至葉撈埋一齊啦，同埋鹽啦。咁啊加埋啲 pepper 啦，咁再加 olive oil。咁呢兜嘢就好盞鬼啦。咁至於啲份量咧，你哋大家望下畫面下面就知噶啦。咁啊撈，喪撈得噶啦呢碟嘢。咁包呢方面呢，就梗係用法式麵包啦 baguette 啦，然之後呢，好似打蠟咁啊，逐隻搽啲 olive oil 上去。啲法式麵包通常都有一大碌咁樣噶嘛，咁我買一啲切定嘅，咁啊唔使搞到成地都係碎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要 grill 下啲包喎，咁啊記住呢，將有油嗰邊向下擺，咁啊擺喺 grill pan 上邊。咁如果冇呢，用煎 pan 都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啊 grill 到金黃色咧，咁啊攞翻上嚟啦，就將頭先撈好嗰碟巴蘇啦、番茄啦，咁啊逐塊咁樣慢慢咁樣鋪上麵包度，咁啊有個秘技嘅喎，咁啊大家都見咧濕滴滴噶嘛，咁啊所以咧滗佢出嚟嗰陣時咧就唔好兜底滗，記住係滗面，咁等佢乾身啲，最尾咧好似而家咁啦，見到我揸住鏡頭影住自己整餸啦。係啦，最尾先將啲汁咧逐嚿咁樣淋落去，咁件事咧就會乾淨啲，冇咁淋啊個包。咁你見我開波嘅時候已經整咗啲葉嘅，點解而家又整咧？擺到明咧，呢啲係裝修用㗎啦，呢啲係整到佢靚啲啊！所以我哋咧就捲埋佢好似捲煙咁樣咧，然之後咧切條，咁啊滲落去個 bruschetta 個面度咧，就會靚好多啦。最後最偉大嘅一步，所有意大利餸都要噶啦，就係揸住支 olive oil， 撳住個窿，然之後喪倒，好味啊！咁啊，當然我哋唔會淨係整包咁少嘢啦，密切留意 Chef JY 之後嘅出品。